收啦，攞晒啲嘢。咁我覺得呢度500蚊，我哋上千幾蚊㗎，都冇咁平。呢度要68。因為你點解咩城市100幾？今晚食飯，今晚食啲素菜，食當地嗰啲家菜。有冇揸？你有冇飛去嗰度？誒有冇飛去嗰度影嗰橋嗰度？誒個橋嗰度好似可以過對面。太遠啦，冇飛到。佢咧仲贈送泡腳，有浸腳，有桑拿。嗯。啊唔係桑拿，叫做咩？浸溫泉。浸溫泉，浸溫泉有浸4個送啊都送晒。溫泉同埋嗰個點解佢會有個專人服務？係啊，佢帶埋你同佢聯絡啊嘛，係咪？唔係去聯絡我喎，唔係去聯絡。哦，你訂咗。呢間酒店應該有係講實嘅。我覺得琴晚嗰間鋪係好，係嘛？香港個。喂，行啦喂，行得未啊？一行一個咩啦？等我攞電話，攞電話。攞晒啲嘢未啊？攞袋，嗰啲。攞個。你影晒啊？拍完一嚿電咯。OK。真係瘋狂。10零20分鐘啫嘛。呢個高溫湖就同呢個咁啊。有冇垃圾桶啊？喺廁所裏邊啦，廁所。抌咗個杯先啦。廁所裏邊啊，廁所呢度，垃圾桶。係咪廁所啊？廁所裏邊啊，廁所。去廁所，有。唔係，我話廁所啊。去廁所做咩？我去廁所，入去一入。急啊！擺落去。攞住。你會唔會啊？我頭先去咗。咁擺喺度。得。轉入去，即行左手邊，走廊兩個呢邊啦。係啦。